我哋嘅米香味面膜終於要嚟啦，仲可以有拉絲感嘅喎，山泉水浸米、石磨米漿、窩腩腸粉、人工切粉，呢個畫面感覺都係唔屬於呢個年代嘅。哇，4mm 厚度嘅黃沙潤啊！你睇下呢個起沙感、十字腰花、新鮮島呢個豬雜粥，呢個咪我哋中國版嘅披薩，光滑到好似嗰啲嬰兒嗰啲 pat pat 咁啊！呢啲一睇就知係手工嘢，錢就揾唔到啫。喺越秀揾間靚靚嘅早茶仲係做得到嘅。今日去嘅呢間咧喺90年代係非常把炮嘅，尤其咧佢哋以前喺流花路更加係鼎盛嘅存在，佢哋個粥非常掂。我哋埋位一睇就知道啲點心都係手工嘅，你睇下幾多點心師傅，成排都係喎。靚姐，我可唔可以入嚟睇你整粉啊？可以係嘛？純到呢個米漿好似嗰啲豆漿咁啊！你睇，哇，仲可以有拉絲感嘅喎。靚姐，你哋係咪仲係用山泉水嚟浸米㗎？呢個畫面真係感覺唔屬於呢個年代咁啊！點解佢用靚嗰啲窩腩咧？佢啲粉先會有呢啲格仔嘅形狀啊，好似嗰啲龍躉皮咁啊！我哋嘅米香味面膜終於要嚟啦，唔誇張咁講啊！呢一條可能係我食過最新鮮嘅一碟腸粉啊，即磨即炒。嚟呢種店飲茶，茶永遠都只係藉口。試下呢個豬雜粥先，你睇佢呢啲粥都係水米交融啊，好靚。試下個粥底先。底好夠味啊，同埋嗰啲水米交融咧，呢啲口感真係好好。厚切嘅黃沙潤先，哇！好耐冇見過咁厚切嘅黃沙潤啊！呢種4mm 嘅厚度，同埋你睇下上邊毛孔都起晒啊！試下。好爽滑，同埋佢嗰種起沙感咧好強烈啊！佢嗰啲粉質咧真係好明顯啊，而且佢又綿又滑又厚，哇！呢個真係好好食。其他豬雜就唔使講啦，新鮮爽口，啖粥真係好甜。招牌嘅炒牛河，嗰啲米粉咧都係即磨即切，哇！試下先。哇，好滑啊！如果喺好同滑之間咧，加多個詞真係好 Q 滑，好撚滑啊！雖然佢係炒嘅牛河，但係嗰啲鑊氣咧唔會話冚住嗰啲米香味。哇！呢啲嗰啲米香味咧，真係喺你個嘴度爆開嗰啲感覺。好食呢個。你睇下嗰啲牛河，佢又冇炒到出水，又冇炒到出油。嗰啲芽菜咧，仲係有少少咁樣燶燶地嘅，特別好食啊！呢個鑊氣好勁。早茶嘅上下蝦餃。食落去有汁嘅喎，同埋佢裡面嗰啲筍嘅味道都好鮮。佢食起身咧，嗰啲蝦應該就唔係冷凍蝦，係好 Q 彈、好彈牙嗰啲感覺。呢個蝦餃應該係我食過汁水最多嘅一個蝦餃。咬開佢嗰個出邊嗰層皮之後咧，嗰啲汁好似嗰啲小籠包咁啊，喺你個嘴度遊蕩啊，好食。叉燒包啊，睇佢咁嘅發面咧，就知唔係嗰啲預製嘢，好似嗰啲嬰兒嗰啲 pat pat 咁啊，好光滑、好彈手啊，同埋嗰啲發面嗰啲香味已經聞到咗，已經好期待呢個。後甜美鹹啊，同埋你睇下佢叉燒醬，哇嗰啲湧出嚟嘅，佢嗰啲肉感咧就係標準嗰種切肉嗰種指甲肉嗰種口感啊，佢醬香味好濃郁啊，醬會濃少少，跟住甜味鹹味會濃少少嘅，但係呢個我好中意。鹹甜撲餐啊，我係中國人自己嘅披薩，種鹹嘅嗰種表皮焦脆到，佢裏面有好多臘肉啊、蝦乾嗰啲好香鹹香味，同埋佢嗰個脆度咧相當高，佢係化開嗰種脆啊，掂埋呢個甜嘅餐先，佢呢個糯米粉嗰啲比例搞得幾好喎，同埋佢裏面嗰啲椰蓉啊、花生碎啊都特別多。呢個食起身咧唔會好辣口啊，即係食呢個甜嘅薄餐咧，最怕係有嗰啲黐牙嗰啲感覺。炸芋角啊，一睇就知好傳統啊，試下先。呢個芋角好綿好滑啊，同埋佢裏面嗰啲冬菇啊、嗰啲叉燒嗰啲醬湧晒出嚟，中間嗰啲菌菇幾鬼多。食落去之後咧，佢有少少嗰啲起彈嗰啲感覺。呢種油炸鬼咧，我唔識欣賞啦，佢應該係似嗰種南番順嗰邊嗰啲做法，即係炸到好大碌嘅。